肚仔餓，唔想自己煮，又唔想嗌外賣。你知啦，依家啲外賣超多味精啊，啲廚師勁老咯。所以為咗保障自己嘅健康，我喺櫥櫃入面就 keep 住呢一樽嘅沙巴銀魚仔特級 XO 醬。佢撈飯啊、撈粉麵啊，甚至乎就咁食都得啊。不過你就要小心啲，唔好一次過崩晒出嚟喎，因為佢真材實料，大大粒蝦米，成紮銀魚仔喺入邊，加埋佢啲醬料，真係少少就夠晒味噶啦。雖然成鬼日都賣到斷晒貨，不過好在鱷魚媽又翻咗新貨啦，只係88蚊一樽，158蚊仲有2樽啊，真係超抵。有咁嘢味嘅酥醬，梗係要講俾你知啦，大家一齊開心 share 啊嘛〜